好，咁我哋今日嘗試咧去接駁一個外置咁嘅 motor 去做一個風扇，咁佢連接 micro-bit，點樣可以用 micro-bit 去控制佢咧係喐動嘅？咁啊，譬如可能假設我今日想寫就係撳個 A 掣，然之後佢會着啦；撳個 B 掣，然之後佢會熄。咁但係咧，你見我哋個咁嘅 motor 只係得兩條線嘅啫，咁究竟我點樣可以令到佢着咧？咁用 micro-bit 去控制佢着咧，我哋需要加一樣嘢咧，就係呢個叫做繼電器呢個 V 嚟啦。咁繼電器上面咧有幾個唔同嘅頭嘅，咁你亦都需要咧準備一個十字嘅螺絲批咧去扭開呢啲螺絲。咁呢度有幾個窿窿嘅，咁啊先睇呢一個呢個叫 DC 正 DC 正嗱，咁 DC 正嗰個位咧，我哋就將佢咧接駁咗條線啦。咁你可以接駁完之後扭翻實佢，或者係如果係本身未開個窿窿，你扭開佢咗先啦，跟住擰住佢。咁 DC 正咧，我哋就會駁去呢個正常，我哋駁3.3V 嘅。咁但係因為呢個 motor 比較需要個電量比較大，咁我哋去用5V 呢邊5V。咁跟住 DC 負嗰條線咧。我哋全部用呢啲公共線得噶啦，咁就駁去咧 GND 嗰度，GND，咁跟住仲有一個叫做 NI，咁呢個係一個信號線。咁我哋個信號線呢，我哋就將佢，譬如假設我駁去 P 幾嗰啲啦，咁我就駁去 P0嗰度。P0，咁另一端呢，咁啊繼電器另一端呢，呢度就係控制個繼電器嗰個信號啦。另一端就係佢個信號輸出啦。咁佢另一端信號輸出嘅時候呢，佢呢度有個叫做 NO、COM 同 NC。咁 NO 呢就係長着咁解。咁我哋 NO 呢度呢，我哋就將佢接駁去呢。我哋個 motor 嘅紅色線紅色嗰個線嗰度。咁跟住呢 motor 嘅黑色線呢，就唔係直接接駁翻去下邊嗰度喎。motor 嘅黑色線呢 motor 黑色線就駁翻去我哋個擴展板嘅 GND 位置，GND 駁翻去 GND。咁跟住呢，仲需要駁多條線嘅，咁就係呢個叫做 COM 呢個位。咁 COM 呢個位呢，你駁多條線。COM 呢個位駁多條線咧，去呢個5V 嘅位置，因為咧佢呢個原理咧就係佢輸出5V 嘅電咧俾呢把風扇。咁同樣地咧，因為今次呢個 motor 用電量比較高，咁平時我哋個繼電器咧用3.3V 都可以嘅，但係今次我哋用5V 俾電佢，亦都用5V 俾電佢，就咁成條線咧就駁好咗。咁我哋去翻睇 program 部分啦。好，咁去到 program 部分呢，咁我就寫咗兩部分啦。咁就假設係 A 掣同 B 掣。咁 A 掣我按下呢，就會顯示個心心嘅圖案。咁跟住呢，我哋最重要就係呢個部分啦。我哋就喺引腳呢度呢，揾呢個數位信號寫入呢個引腳 P0 去1，即是話呢，我控制個繼電器俾電就係 P0 數字係1。咁跟住我撳 B 掣呢，我就係數位信號引腳 P0 寫入係0，即係話我就會停止供電啦。咁我用咗兩個符號呢嚟顯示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個 program 做示範。咁假設呢，如果你話咦，我想用溫度檢測去做呢，都可以嘅。咁啊，初步個 program 呢，我就擺咗喺呢度。咁我哋用重複無限次啦。
跟住呢就顯示數字，即係睇下嗰個溫度檢測係幾多。咁個溫度檢測呢，就喺呢度揾嘅，就係用翻 Microbit 板上面嗰個溫度檢測啊，呢個輸入溫度檢測值。咁啊 Microbit 上面有個溫度檢測嗰個感應器嘅，咁啊加個邏輯，如果否則個溫度檢測假設我25度係升咗嘅時候呢，我就直接拉佢過嚟啦，就會呢個風扇着。如果唔係呢，個風扇就唔着。咁如果你用溫度檢測去寫嘅話呢，就呢部分就已經可以啦，呢度就唔需要噶啦。咁我就會嘗試用頭先 A 同 B 嗰個嚟試下我哋個風扇究竟係着唔着啦。好，翻嚟個 Microbit 嗰度，咁留意呢，因為呢個 motor 用電量係好高嘅，咁我哋平時駁 Microbit 可能就咁駁翻條信號線啦，即係嗰個駁 USB 線喺佢嗰個板度啦。咁之外呢，我仲要需要額外多一個電源俾我提供俾我哋個 T 字板先得嘅嚇。咁好啦。咁而家駁好晒啲線呢，我嘗試撳個 A 掣，咁個把顯示深深，即係通電啦。你見到風扇已經着咗啦。跟住如果撳 B 掣呢，就會顯示個正方形，而風扇就熄咗啦。咁呢個就係個繼電器嗰個基本原理啦。